出去！好，搬走屍體，搬走屍體。我屌啊！我哋都未投票，你塞張紙仔嚟就要死！而家我哋 JFFT 全體可以晉身到去第3個遊戲，誇張啊其實。DSE 2012年去到而家2025年，總共13年。你哋喺網上邊 IG、YouTube 見到嘅所有訪問影片，包括5星星狀元、7科5星星狀元、8科5星星狀元，全部狀元接受訪問都係收咗錢嘅。我良心好大嘅，呢張牌真夠揞啦啩？咁啊差唔多。各位挑通眼眉嘅家長、聰明學生，你覺得狀元學生收咗補習天王錢嘅情況底下，佢哋講嘅嘢係咪中肯呢？係咪持平呢？我諗你哋心中有數。我哋有見及此，專登喺幾年前開始同啲5星星狀元或者滿分狀元訪問。我哋個訪問過程入邊係學生冇收過錢情況底下進行訪問嘅，因為做嘅時間係4月頭，學生啱啱考完試，即係學生唔知佢自己咩成績，我哋唔知學生係咩成績，考評局甚至乎係未改呢個學生份卷，已經係做到學界最高水平，唔係雙盲實驗，係3盲實驗。學生考完試即刻 WhatsApp 留言俾我哋進行訪問，係自發性嘅留言訪問，係完全冇 script 個學生要講啲乜嘢，係佢哋中意講乜嘢就講乜嘢，完全冇收過錢嘅情況底下接受訪問。咁當然唔會收錢啦，你考完之後都唔知自己咩成績，點收錢啫？而最尾放榜，佢哋攞到5星星或者分卷5星星滿分，全港第一嘅成績。一齊嚟聽下全港最高成績、最有公信力、最有說服力嘅訪問。Part A 第一個 heading 就要我寫前 Art Club 個背景啦，我就背咗梁朝偉啦。阿 Sir， 咁點解而家你轉做梁朝偉啊？因為我想你哋多變化咯，我要你哋全港第一咯。嗱，唔甘於平凡，從不滿足。我就係話梁朝偉 create 咗呢個 art club 啦，然之後第2個呢，就要我寫最難忘嘅經歷啦，我就背咗細路仔喺度放風箏啦。大家咧如果 zoom 埋少少睇咧，見到有一個生命力無限嘅2個小朋友喺度玩緊，象徵住展去天空光明無限希望嘅一種感覺。咁所以咧，其實呢度玩咩咧？玩 contrast 咯，你就當咯喎。呢幅相係自己嘅啦喎，係咪啊？我咪就係個 award-winning photographer 咯。我影咗咩啊？我咪影咗呢張相咯。哦，點解贏啊？介紹一下張相寫咩先？贏咗個 grand prize 啊！首先講咗贏咗咩獎先。咁啊，我個 work 咧就係 showcase 咗、展示咗 a small boy flying a kite on the steps。呢一張相 ，this photo not only captured the innocence of childhood， 然之後可以 display 到佢嗰個 innocence of a child。captured the innocence of childhood， 我就背咗呢一句啦，之後就用咗呢個 rule of three， 就係嗰個9宮格。攝影咧，我哋係講 rule of third 嘅，大家可以抄一抄低。打橫、打戙都要分3格嘅。咁啱呢張相。見唔見到啊？分等嘅3格，小朋友 fall into rule of third 嘅呢一條線同呢一條線嘅交叉點，全部喺晒風箏喺呢條線上面，小朋友喺呢條線上面，而呢一碌柱嘅邊界亦都喺左邊 rule of third 嘅呢一條線嘅全部 align， 咁啊，所以呢個就係叫精湛嘅構圖。我哋頭先所講 rule of three 就係嗰個9宮格，就去贏咗呢個比賽咯。贏咗個 grand prize 啊！首先講咗贏咗咩獎先，就去贏咗呢個比賽咯。你諗下一個補習老師係貼卷貼到幾胸有成竹，先至可以叫你背熟一個攝影技巧，明知道會出攝影，一定會出到攝影技巧，一定會知道好難忘嘅經歷，你攞個大獎，全部叫學生背定晒。你留心上堂聽書，入到考場默翻出嚟，你就攞到全港最高分嘅成績，滿分嘅成績。第3個 heading 就係要寫個 future activities， 我就背咗 Cappadocia 嗰度啦。In Cappadocia， 土耳其坐熱氣球。In Cappadocia， 我就背咗個 club members 可以去 Cappadocia， 即係 Turkey 嗰度咧，就可以即係坐熱氣球啦，可以睇一啲 volcanic columns。The volcanic columns， 咁啊呢個大家已經記咗噶啦。然之後第2個活動我就背咗可以去睇北極光啦，我就背咗啲 club members 可以去冰島度睇北極光。To go to Iceland， 冰島啊嚇 ，and mysterious northern lights， 神秘嘅北極光啊。北極光咧直譯叫做北極的光啊，咁但係下邊有個學名一陣間
之後我就背咗個 Dancing of Bright Green 同埋 Light Pink Aurora 嗰度啦。At the dance of the aurora， 哇！呢個好靚嘅修飾啊。The colors of the northern lights vary from bright greens to deep purples and even brilliant reds。然之後就背埋經過睇到呢啲北極光，可以發現到佢哋生命幾渺小啦。我就背咗個 How insignificant their lives are 啦。Their own insignificance 啊，咁樣嘅場面呢，亦令到一個人會思考佢哋嘅渺小 and the preciousness of life， 生命有幾珍貴。背咗咁多咯。之後作文永遠都係徘徊喺12至13分左右，所以真係好開心咯！真係冇諗過 Part A 同 Part B 都會貼中晒咯。今年你中晒 Part A 跟住 Part B 嘅2條咯。咁作文 Part A 嗰個第一 part 啦，即係 background 嗰度我就寫咗話，即係呢個 club 咧係由2012年嗰度創辦嘅。咁創辦以嚟就受到唔同市民嘅歡迎啦，當中都不乏一啲著名巨星啊，例如即係梁朝偉嗰啲都嚟參加過，而都係俾咗一啲好嘅評論咯。阿 Sir， 咁點解而家你轉做梁朝偉啊？因為我想你哋多變化咯，我要你哋全港第一咯。嗱，唔甘於平凡，從不滿足。Part A 第二 part 就係關於一個成員好 memorable 嘅 experience， 我就都係寫話影相攝影比賽啦。你就當咯喎，呢幅相係自己嘅咯喎，係咪啊？跟住就最尾就終於成功捉到嗰一刻最美好嘅，即係自己內心最想要嘅嗰個瞬間啦。The most important is capturing real moments， 真實嘅嗰一個瞬間。The most important aspect of photography is capturing real moments。所以大家要記住，最緊要嘅係乜嘢 ？Capturing real moments。跟住就贏咗 Grand Prize 咯。贏咗個 Grand Prize 啊！首先講咗贏咗咩獎先？跟住第3 part 咧，我就係將會搞嘅2個活動，一個就係去冰島啦，睇呢個極光，喺極光之下影一幅人生最美好嘅相。To go to Iceland， 冰島啊嚇 ，and mysterious northern lights， 神秘嘅北極光啊，同埋或者去畫畫，跟住感受大自然啦。跟住另外一個就係去土耳其嘅 trip 嘅，而呢個土耳其嘅 trip 就係邀請當地嗰啲專業嘅人士啦。土耳其坐熱氣球 in Cappadocia， 途中感受到當地嘅寧靜啊、淳樸嗰啲風氣。跟住最尾就話如果你都唔想 miss 呢啲活動嘅話，就盡快過嚟 join 啦。跟住係啦，就唔好猶豫啦，快啲去 contact 我哋嘅 email 啦。即係好夠膽講嘅就係，如果冇報你哋嘅話，其實我唔知我英文科嘅成績會點樣咯。跟住係你哋令我有一絲信心啦。跟住我亦都希望即係做得最好嚟，多謝翻你哋啦。我哋攞到滿分，全港第一、全港第2嘅學生，唔需要你嚟自傳統嘅英中頂級名校，只要你上堂留心，跟足我哋嘅指引，筆記放晒出嚟俾你睇。跟住我哋筆記做，跟住我哋份筆記背，入到考場背翻出嚟，再加入少少你自己個人嘅變化，你篇文章將會成為滿分或者揸分滿分。即係尤其是係嗰個攝影比賽，所以我覺得係我一見到份卷我就即刻諗起個 mock exam， 就係去土耳其嘅 Cappadocia 嗰度。土耳其坐熱氣球 in Cappadocia， 有一個 hot balloon experience， 同埋去冰島睇北極光咁樣。To go to Iceland， 冰島啊嚇 ，and mysterious northern lights， 神秘嘅北極光啊！我覺得係真係一見到個 camera 就冇理由係諗唔到係個 mock exam， 因為真係 mock exam 用到嘅嘢，或者我自己嗰陣有作過嘅嘢，我都係可以背到入去咁樣咯。高學歷嘅家長挑通眼眉，最頂尖嘅同學，你哋名冊抽號。咁多年嚟，我哋滿分5星星嘅狀元訪問呢，都係放榜之前進行嘅，係完全唔收錢嘅情況底下進行嘅，有一定嘅公信力。而出邊補習天王，你所見嘅賣嘅廣告，全部5星星訪問呢，都係放榜之後進行嘅，全部係收咗錢情況底下進行嘅。你係有邏輯嘅話呢，你明我講緊乜嘢嘅？嚟緊我哋有頂尖背默課文精英班，而啱啱剛才所教嘅嘢呢，會全部喺呢一班教晒噶啦。記住11月8號盡快報名。我良心好大嘅，呢張白紙夠揞啦啩？咁啊差唔多。